開啦，錢多多先生。你叫我錢多多就得㗎啦。我要代表農製品特賣場，衷心多謝你哋農場新一季嘅出品魔紅蘋果醬啊！唔使客氣，遲啲見啦。蘋果麗麗，你係咪肯定冇將蘋果汁同蘋果醬撈亂㗎？梗係冇，我大個女啦，一定要證明自己可以完成農場嘅工作。但係你冇做分類標籤，咁咪唔知道箱入面裝嘅係乜嘢嚟咯？吓？有，我全部都有做標籤㗎。好啦，我哋唔可以發錯貨俾錢多多噶，因為佢要嘅係魔紅蘋果醬啊！再加上婆婆只係准我哋喺自家農場賣蘋果汁，你肯定批貨係冇問題噶嘛？我好肯定㗎。不如你同大麥返去先，啲手尾就等我嚟搞掂啦。如果錢多多批貨係啱嘅，咁呢啲係咩嚟噶？係存貨。唔係。My little pony, my little pony. My little pony. I used to wonder what friendship could be. Until you all shared its magic with me. Big adventure, tons of fun. A beautiful heart, faithful and strong. Sharing kindness, it's an easy feat. And magic makes it all complete. You have mine. Do you know you are my very best friends? 史密夫婆婆應該好清楚，我係唔會賣你哋嘅蘋果汁個可，就算你哋俾個膽我都唔敢啊！放心，我哋知道今次唔係你嘅錯。答我啊！點解你要講大話？蘋果麗麗，我諗住喺大家發現有問題之前，靜靜雞解決佢啊！講大話係解決唔到問題噶，信我，真係噶。你點解可以咁肯定啊？我就唔信你從來冇講過大話啦！你笑咩啊？蘋果麗麗，其實你家姐細個嗰陣好中意講大話噶，仲害到我哋全家人入晒醫院。咩話？係啊。唉，你哋就將件事話俾佢知，等佢引以為鑑啦。當時嘉怡同大麥嘅年紀同蘋果麗麗你而家差唔多，佢哋成日都會同對方比較邊個打理得農場好啲。我嘅意思係，你一身肌肉係做到粗重嘢嘅，但係我嘅頭腦可以諗出改善農場嘅經營方法。夠啦，嘉怡，夠啦，嘉怡，你係有創意，有好多構思，但係得個諗字開唔到飯嘅。呢句說話我已經同你講過好多次噶啦。我知啊。你哋兩個唔好再掛住傾偈啦，快啲去做嘢。你哋而家幫我去城市買嘢。今年嘅枯萎病好嚴重，所以要買多啲農藥，唔係就趕唔切蘋果嘅收成期噶啦。我上星期先同布雷本講過，我話你應該腳踏實地認真咁做嘢先至啱嘅。哦，你好嘛，錢多多。好嘛，大麥嘉怡，同你哋介紹，佢係我嘅未婚妻，佢叫酸牛奶。嘉怡同埋大麥，佢哋係甜蘋果園入面最勤力嘅小馬嚟噶，酸牛奶。你哋喺農場做嘢，真係好老土啊！唔好咁樣啦，甜蘋果園出產嘅魔紅蘋果醬係爸爸鋪頭嘅搶手貨嚟噶。應該話係你屋企嘅搶手貨。我未來老公已經接管晒佢屋企所有資產，所以我唔該你哋要好好咁記住。唔好怪酸牛奶啊！佢為我感到自豪啊！但係佢講得啱嘅，我已經接管晒所有鋪頭，所以我有好多諗法想試下噶。我想知啊。我舉個例啊，嚟緊係蘋果汁嘅旺季，不如試下擺喺我哋嗰度賣啊！呢個主意聽落唔錯喎。雖然冇人肯定得唔得，但係肯定唔係新嘗試咯。婆婆講過，你爺爺以前每年都會嚟問我哋，可唔可以將啲蘋果汁擺你哋度寄賣？但係婆婆拒絕，係因為每年喺甜蘋果園外面排隊買蘋果汁已經係傳統嚟啦。咁我哋咪打破傳統咯！你哋其中一個將來都會好似我而家咁樣接管家族生意噶。我諗一定係由諗法多啲嗰一個嚟接管噶啦。好啦，我已經講過無數咁多次，創意係好，但係得個諗字係開唔到飯嘅。你夠啦！
我哋今年試下供應3桶蘋果汁俾你先。如果賣得好，就正式簽約啦。好啊，我哋就一言為定啦。好啦，酸牛奶，我哋要翻去做定準備噶啦。好嘢！我同你講啊，如果將來係由我接手甜蘋果園嘅，你就冇得話事噶啦。我好期待啊！我真係估唔到你未同婆婆商量過就私自答應同錢多多交易啊！唔使問婆婆實會贊成，仲會直接將個農場交俾我打理。睇住嚟啦！睇乜嘢啊？我哋嘅嘉怡好有創意，頭先又諗到個好主意啊！你哋都知道，我不嬲都認為，淨係得得個諗字開唔到飯。係冇錯。係乜嘢好主意啊？應該話係個好商機啊！我哋頭先喺街度撞到錢多多，佢話佢接管咗家族生意啊！你講呢啲嘢同我哋甜蘋果園嘅商機有咩關係啊？呢層因為就嚟到蘋果嘅收成期，佢應該係我先啱啊！我就諗不如喺收成期嗰陣試下擺幾桶蘋果汁喺佢鋪頭入面寄賣。哦，原來係咁啊！我係絕對唔會批准㗎。但係咁啊，婆婆只係幾桶蘋果汁啫，點解唔可以寄賣喎？咁就同你當年俾佢爺爺賣魔紅蘋果醬都冇咩分別咋？蘋果汁同蘋果醬係兩回事。蘋果醬嘅保質期至少都要幾個月，但係蘋果汁由榨出嚟嗰一刻就會開始變質，所以小馬國嘅小馬先會喺收成期走嚟排隊買我哋嘅蘋果汁，仲係先到先得添啊！我當然明白你嘅意思啦，但我真係唔可以破例一次嗎？我應承咗佢啦。冇得傾。再講啊，蘋果嘅產量年年唔同，今年有枯萎病，所以蘋果嘅產量都唔會高。真係好對唔住啊，嘉怡，你自己去同佢解釋清楚啦。好啦，我早就話咗你噶啦，嘉怡，你唔好懶好心啦，我知你而家實好心涼噶。喂，我一直都認為對小馬嚟講最重要嘅原則就係有嗰句講嗰句，因為只有咁樣做，小馬同小馬之間先可以互相理解，同埋我唔覺得你有聽其他小馬嘅心聲喎。咩話？你唔會明噶啦。喂，你哋咪係我新嘅合作拍檔？關於賣蘋果汁嘅事，我尋日同你傾完之後，做咗好多準備功夫啊！睇下係咪好靚咧？但問題係我哋唔可以賣蘋果汁俾你啊！咩話？喂，我因為你一句說話做咗咁多準備喎，你居然而家先至嚟反口？你知甜蘋果園一向最注重品質嘅，如果用普通樽裝蘋果汁嘅話，因為今年嘅枯萎病嚴重，搞到收成唔好啊！吓？我橫睇掂睇，你都似係揾緊藉口做喎。我知道爺爺同你婆婆做生意嗰陣，佢係好講口齒噶。如果你哋咁唔守信用嘅話，睇嚟我哋其他嘅生意來往都要終止合作啊！咪住，問題係呢件事真係唔輪到我哋決定啊！你知啦，婆婆佢病咗。咩話？你婆婆病咗？點解我冇聽過嘅？係喎，我都唔知嘅。大麥嘅意思係話，我哋想保持低調，因為我哋已經忙到踢晒腳，所以甜蘋果園暫時都唔想接其他生意，增加負擔啊！哦，哎呀，我明噶，放心啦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！有啲咩我可以幫到手嘅話，你哋即管開聲啦，唔使客氣噶。好多謝你啊！不過而家係非常時期，我希望你可以理解我哋嘅困難啦。我想將個真相講俾錢多多知噶，但係你居然講大話，而家點收科啊？我當時冇其他辦法啊嘛，你都聽到噶啦。如果我講真話，咁錢多多就唔會再同我哋做生意噶啦。但係你都冇理由去呃婆婆，我唔記得問我哋有冇燕麥片配呢啲咁美味嘅沙律啦。我出去睇下先。係你自己下巴輕輕答應咗對方啫，你應該同人哋講清楚，而唔係作個古仔話史密夫婆婆病咗啊！至少行得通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不請自來添。我哋只係想嚟探下婆婆，同埋祝佢早日康復㗎咋。你睇下，我哋好朋友錢多多同佢未婚妻嚟咗啊！哦，仲帶埋一束花添，實係因為聽到你講婆婆患咗重病，係咪好感動啊？咪
麻煩兩位等一陣啦。你做咩行路唔帶眼㗎？對唔住啊，婆婆，我見你唔到啊。你就梗係見我唔到啦，你見到仲會撞埋嚟咩？你去谷倉揾下，因為我好似留低咗支農藥噴霧喺果園啊。你到底喺度搞乜嘢啊，嘉怡？而家係晚飯時間啊！我知道，但係以防萬一，我想喺天黑之前揾得翻啊，所以你過去谷倉先，我等陣過嚟幫你點數啊，好冇？自從嗰次之後，甜蘋果園嘅所有小馬都叫我大麥㗎。好嘛，嘉怡，你哥哥頭先同我哋解釋點解佢一直戴住個頸圈啊？但係我哋明明係問佢關於你婆婆嘅病情㗎。你都知佢不嬲都多嘢講㗎啦，特別係心煩嗰陣啊，其實佢同我一樣都好擔心婆婆嘅情況㗎。究竟婆婆嘅情況點樣啊？有一點可以肯定係佢而家唔想見任何小馬。其實我一諗起佢個心就囉囉攣，失陪一陣啦。夠啦，嘉怡，你又喺度做乜嘢啊？對唔住啊，我覺得同你一齊數嘅話，會快啲數完啊。已經太遲啦，全部農藥都喺齊度。好嘢，係啦，婆婆，你第一次對抗枯萎病係幾時啊？應該係我嚟小馬國定居之後嘅第2年，我仲好記得嗰陣，我個膝頭哥係仲未扭傷嘅。佢哋話呢個就係令果樹生得咁高嘅原因喎，而我就因為咁得到可愛標誌啦。我係問你幾時可以再嚟探史密夫婆婆啊？大麥佢講嘢係咁噶，總之你哋暫時見唔到婆婆啦，因為佢患咗枯萎病啊。吓？我以為得果樹先至會有枯萎病嘅添。係，一般情況係咁嘅。醫生話佢可能因為長年喺果園度做嘢，所以我哋送咗婆婆去小馬國綜合醫院，但係一翻嚟就遇到兩位啦。吓？真㗎？情況咁嚴重啊？個病應該唔會傳染㗎嗬。照計唔會有事嘅，但係好難講㗎。你哋走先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要喺探病時間結束之前趕去醫院度探婆婆先得啦。講得冇錯，咪住，你要去邊話？梗係趕去醫院啦！我哋一齊喺醫院度見啦，走啦！你同錢多多講婆婆入咗醫院，搞到件事更加麻煩啦！你話而家點算啊？我有辦法。我唔小心將質素第2好嗰副假牙跌咗入豬欄嗰年，就係枯萎病最嚴重嘅1年啊！等陣再聽你講故仔啦，因為我哋而家要即刻趕去醫院。趕去醫院？點解啊？邊個病咗啊？佢話係你病咗。大麥嘅意思係醫院想你過去幫手啊。哼，我有咩幫到手啊？因為枯萎病開始傳染到小馬身上啦，醫生想聽下專家嘅意見。你話有邊個比你更加了解點樣對抗枯萎病啊？咁大件事，我哋仲等咩啊？快啲行啦！係啦，我諗我哋最好行後門，避開嗰啲感染咗枯萎病嘅小馬。差啲唔記得。好啦，你而家唔使擔心會感染枯萎病啦。你真係好體貼啊！你喺度等一陣啊，我去安排你做演講啊。嘉怡佢喺度搞乜嘢啊？估唔到會喺度撞到你哋喎。我哋咪話咗會嚟探病咯。啊，好彩喺度撞到你咋！我哋揾唔到婆婆住喺邊間病房啊，就連護士都冇聽過有小馬感染咗枯萎病呢件事喎。邊個病房？我知啊，喺呢度落去轉左再轉右，落樓梯之後再一直上，穿過飯堂再轉右3次，咁就到噶啦。簡單過整蘋果批啊！吓？你唔帶我哋去㗎？我等陣過嚟，我要去搵大麥啊！好啦，婆婆，我哋再等多陣就可以出場噶啦。你兩個去邊度啊？大麥唔去得，因為佢好似陽性啊！陽性？
好啦，你用床單包住自己，我同錢多多講，你就係婆婆，千祈唔好揭開床單，你咳幾聲就當打發佢哋走啦。呢件事越嚟越收唔到科啦，嘉怡。我認為攞蘋果汁喺錢多多鋪頭度賣係好主意，但係根本冇需要作古仔話婆婆有枯萎病，仲呃埋佢嚟醫院。更加離譜嘅係，你話醫院要聽婆婆佢嘅講解，仲有啲蘋果。咁啦，大媽，你幫我一次唔得㗎咩？而家唔係我一個嘅問題啊！萬一錢多多知道我呃佢終止合作，咁農場就會破產。唔通你真係想見到農場咁就冇咗啊？咁你扮婆婆咯，係你闖嘅喎，要自己執手尾。我都想啊，但係由你負責同佢哋講嘅話，實會唔小心穿煲㗎。唉，你乖乖地瞓喺度，就算個天冧落嚟，你都千祈唔好出聲啊！好啦。婆婆，婆婆，老實講俾我知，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婆婆啊，佢哋要你喺度等，我晏啲嚟接你啊！啊！終於揾到你啦！我哋兜咗幾個圈都揾唔到婆婆嘅病房啊！哦，唔使心急喎，因為病房就喺前面，我保證唔會行錯嘅。點解會咁㗎？你又想點啊？大麥我話，婆婆頭先喺度㗎，弊啦，要快啲走啊！唔通嗰個係史密夫婆婆？究竟佢哋要去邊度啊？你哋睇實張病床啊！婆婆，你出嚟做咩啊？你要留喺入面啊！你做咩運我喺儲物室啊？你跟我嚟，但係唔好出聲啊，因為要留翻啲力氣等陣演講用啊！唔好意思，你冇着防護衣係唔可以入嚟噶喎。但係瞓喺病床嘅係我哥哥啊！唔使擔心，我哋係最好嘅醫生，會喺最短時間之內醫好你哥哥嘅。估唔到枯萎病會變咗咁嚴重嘅傳染病嘅。咩話？佢係咪話枯萎病啊？可能係話肌肉萎縮症啊！樹枝病發嗰陣會變成紅色，我哋一定唔可以猶豫，盡快將佢切除。吓，唔好啊！婆婆對腳啊！你意思即係話要截肢啊？梗係啦，枯萎病惡化成咁，冇其他辦法。大家靜啲聽我講，其實今次只係一場誤會嚟咋，因為我講咗個大話。係大麥？吓，史密夫婆婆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快啲講啊，嘉怡！問得好啊，我都想聽你解釋。唔知係咪我太介意其他小馬唔肯聽我嘅意見，定係擔心農場將來唔係由我嚟接手？我答應咗一個冇辦法實現嘅承諾，但係我又唔夠膽承認。即係話婆婆根本就冇病啊！亦都冇任何小馬感染咗枯萎病。冇。呢啲全部都係我嘅大話，我驚你發現咗之後就會終止同我哋嘅合作，所以就大話冚大話啦。即係婆婆佢唔係醫生。唔好因為我而責怪婆婆同農場啊！全部都係我一個嘅錯。只係你一個嘅。如果我平時唔好咁固執，肯多啲聽下嘉怡你嘅意見嘅話，件事根本就唔會搞成咁。我諗我以後都係出小句聲，聽多啲，特別係你嘅意見。多謝你啊，大麥。無論將來我哋邊個接手甜蘋果園，相信都可以做得好好㗎。我唔知你哋點解咁心急想做繼承人，但係我暫時冇打算退休喎。接手果園，睇見你哋今日做嘅嘢，我真係好懷疑咯。唔好周圍望啊！如果你夠膽同甜蘋果園終止合作嘅話，我就直接去同你爺爺告狀，明白未啊？明啦，婆婆。好啦，仲有邊個想聽我講解枯萎病啊？
當我仲係細路嗰陣。真係估唔到你會講咁多大話。雖然係件唔光彩嘅事啊，但係佢令我明白到做嘢一定要講誠信。希望你聽完會領悟到啦。我當然明啦，我仲明白世上冇完美嘅小馬，只有從錯誤中吸取教訓先可以成長啊。係啊，但係最重要嘅係我明白甜蘋果園係邊個話事嘅，婆婆。講得冇錯，所以唔好再傾偈啦，快啲出去做嘢。不過開工之前都可以飲翻杯蘋果汁先嘅。